我哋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，我係 Opti Family 嘅 Amy。星野集團咧好貴，有好多人咧都未去住過或者冇諗過去住。但係佢旗下咧有好多平價嘅酒店，就好似喺沖繩那霸我背後呢一間叫做 Omo Five 嘅地方，我哋今次為大家開箱。果然係星野集團個 check-in 系統，我係未見過咁成熟，然之後好快，然後佢個 system 咧應該唔係 share 出嚟，佢真係特登寫出嚟，好勁嗰個，我真係唔知點講。我哋 Opti Family 咧喺沖繩嘅恩納村有間潛水店，大家嚟到沖繩嗰陣記得揾我哋參加恩納村嘅浮潛啦、體驗潛水啦，同埋前徑潛水啊。佢哋嘅 welcome drink 咧就係得 Shiwasa juice 冇第啲揀。喂，呢啲係咧 amenity 嚟㗎。哦，咦，睡衣喺度攞啊 ，roommate 喺度攞啊，咁啊，唔係好收啲。點解200yen啊？要俾錢㗎？哦，你如果咧要借 roomwear 咧，就要俾200yen。咦，咁係咪真係冇睡衣嘅咧？上去睇下先咁啊！即係自助形式，你要租嘅話咧，自己攞上身下身，然之後入200yen落去。冇啊，翻屋企做㗎嘛。我哋係咪都要翻屋企食飯？哇！一眼睇晒，仲使介紹嘅？咪但係呢度可以 hea 咯。嗱，大家間房就係咁多，一嘢睇晒啦，有咩冇咩。攤位起見咧，喺個走廊嗰度會見到個好細嘅雪櫃，同埋有個夾萬。吹頭，哇，好細個，毛巾上晒架，然後就一個 shower room 好乾淨嘅，好廁所，真係點講咧？我真係覺得佢用盡晒所有嘅位之餘，係個 design 又真係幾靚嘅。你真係可以除咗喺自己張床度 hea 之外，仲可以喺個窗邊 hea。係個電視細咗少少之外咧，其實呢間房如果齋瞓一晚咧，係應該唔會有 complain 嘅，因為佢所有嘢都齊晒俾你，然後嗰個設計好靚。而家佢咧呢張床係好矮㗎，佢係扮一半和式咁，所以我哋踩嗰啲地咧都係新式嘅榻榻米嚟嘅。我諗即係叫大家喺度 hea 陣先。我想話嗱 hotel 個賣點咧就特登整呢一個位置出嚟，好靚咁俾你哋喺度休息啦，俾2個 couple 喺度，佢哋叫 ichaicha， 即係喺度依入啦。但係我想話咧，你隻腳一攬過對面，你喺張床度 hea 都係一樣，我就唔係好知係咪呢度會特別有情調咧？咁即係佢哋叫你嗱依入還依入，跟住有咩進一步行動嘅話咧，就過嚟張床度咁嘅意思咯。即係稍而欲步。冇錯，唔好整污糟嗰度。咁其實呢個可有可無可以擺第啲嘢㗎。咁賣點情調啊嘛，設計嚟㗎嘛。但係你望住嘅係 upper hotel，有幾閂咗啲咪得咯。嗱，然後咧，我覺得有一個好奇怪嘅 set up，無釐啦曬呢度咧有個簾咧，做乜嘢？你好驚喺度搞嘢嗰陣時，突然間有人開門啦。點解呢度要整到簾咧？成間房感覺上 exclusive 咗啦。咁去廁所咪好很煩咯。個 point 係乜嗱？你都得2條喺度住，你仲要講乜嘢 privacy 啫？唔係講 privacy 嗰種 cosy 感覺咯。我食下脆想去洗手，我又要拉翻個簾；我想去廁所又要拉翻個簾，然之後翻嚟我又要拉翻個簾。會唔會如果唔閂簾唔夠冷氣咧？可能係呢個問題啊！好驚喎喂，咁嗰度咪熱到死啦！半夜去廁所，唔記得有道簾喺度，然之後撞啊！我 get 唔到呢個嘢嗰個 purpose 同埋個重要性。睇下我哋今晚住完之後會唔會覺得呢個簾好重要咯？但係我而家係否定佢嘅存在。呢一個房型咧係屬於 Omo Five 最細嘅，咁我仲有其他大啲嘅。咁我哋都2個人住，咁所以咧就可以用最細間試俾大家睇啫。
呢一間酒店咧，除咗嗰個 hea 位之外，佢另一個賣點就係1樓嘅吧，夜晚咧好似係好靚嘅。咁我哋咧首先翻屋企食飯先，食完飯我哋翻嚟再影個吧俾大家睇。咩嗰隻？你傻㗎？係個先至。我哋覺得呢埲牆真係好有誠意，大家咧喺夜晚嚟到呢度個 night bar 咧飲酒嗰陣時可以欣賞下埲牆。其實佢埲牆係教你咧邊度有嘢食，最主要咧就係沖繩麵，然後咧佢仲要框住咗啦，可以夜晚去食嘅沖繩麵。因為其實咧沖繩咧好多local 食堂咧4、5點就收工㗎啦，夜晚都可以食到沖繩麵嘅地方，可能唔多，咁可以幫大家揀咗出嚟。同埋呢啲咧。磁石嚟㗎呢埲牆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大家咧唔好咁靠埲牆啊。我覺得呢粒嘢俾人哋大個咁樣移咗位，你都唔知，咁就 P.K. 啊，擺翻先。我都唔知有冇擺正，但係一定會手痕㗎。點解咧？我見到好多崩位啊，一定係跌過好多次㗎啦。所以我懷疑咧，可能啲員工咧耐唔耐都要 check 下啲1、2、3、4。嗱，大家對於1、2、3、4嗰啲 location、exact location 唔好咁認真。佢認真係乜嘢咧？佢幫大家篩選咗，又有咖啡啦，又有食下啊、定食啊唔同嘅嘢，咁大家可以喺度參考下。我哋覺得埲牆畫得好靚咯。有我哋介紹翻樓伯喎，係喎，喂佢真係識揀嘢喎，佢哋 highlight 咗金月梳化出嚟，佢真係揀沖繩最正嗰啲餐廳，即係比較靚嘅餐廳，真係揀得出嚟㗎。咦係呢間喎，全部都我哋有去嗰啲嚟喎。乜乜佢哋有 taste 啊？但係呢個冇 number，唔緊要，大家 scan 佢哋個 QR code 就可以去到。咁我哋今晚喺度飲完酒，聽朝食埋個早餐，再同大家評價呢間酒店。小姐係咪一個人啊？今晚係啊，一個女人啊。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啊。生個小朋友未啊？生咗。喺邊度啊？屋企咯。咁你係咪今晚寂寞㗎？你係咪凍啊？唔係。我開到冷氣19度喎。終於可以擺得小朋友可以休息，幾爽啊！你應該咪寂寞你凍？超唔寂寞。咦？佢個中央冷氣涼嘅喎。我寂寞我凍啊！係啊 ，so bad。黐線。No。過嚟啊！黐筋。下邊咁多紅燈區。呢度咁多紅燈區，紅燈區紅燈區啊！下邊全部都紅燈區，我哋係咪應該落去？仲一邊係銀行，一邊就紅燈區，好精神分裂啊！而 ante room、ante room 嗰度，你覺得 ante room 倒啲定呢間好啲啊？呢間溫暖啲，因為有木，然之後有呢一啲梳化、布梳化同木，再加埋啲榻榻米，我覺得呢度溫暖啲啊，個裏邊嘅感覺。嗰度係好冷啊！成間叫咩名師入咁啊？似一個好大嘅，好似監獄，好似都嗰啲挪威啊、丹麥嗰啲監獄啊，佢哋嗰啲整好靚噶嘛，但係好似嗰啲咁咯，好 stylish 嘅監獄咯，冇比較冇傷害。有間房大啲咯。但如果俾我揀，可能我會揀呢度。大家錢差唔多嘅。如果咁嘅話，呢度附近好多便利店，隔離個 block 就係七仔咯喎。同埋呢個咧 cosy 啲啊，我中意瞓覺 cosy 啲，嗰個真係好冷啊！嗰個浸落去個枕頭後邊係鐵嗰啲，好似舊時咧70、80年代嗰啲鐵床嘅 pan。just in case 大家諗嗰鐵床會唔會喐，會唔會響？係唔會㗎，係假狗嚟㗎。嗰個 design 嚟咯，係 design 嚟㗎，但係嗰個係辣㗎，因為佢真係凍爆啊嘛，你辣個頸落去。但係唔會嘜聲咯。你俾我揀，我會揀呢間多啲咯。其實我覺得 Ante Room 咧比起Locust 咧真係差好遠。Locust 係舒服好多，我覺得呢度咧似 Locust 多啲喎。呢度係 stylish 過 Locust 嘅 ，Locust 就啱好，有啲似無印良品 feel 過 Locust。但係 Ante Room 咧太冷啦，我覺得。俾我揀，我中意呢啲房多。啊，個人喜好，冇比較冇傷害，OK。即係咧，
住一晚 Sheraton 覺得冇嘢 OK 啊，但係住埋 Monterey 啊、Heineken 啊啲啊嗰啲咧，就覺得係啦，又係冇比較冇傷害，就覺得少你喇屌大狗，覺得早知下次早知就唔好 book Sheraton book Monterey 算啦，又要俾貴啲，仲要鬧嗰隻，自己攞嚟。我可以講嘅係呢個早餐咧，好味過賴場島 storyline 好多，形式可能都係差唔多，但係咧佢製作認真，呢個 croque monsieur 真係好好食，而且咁多嘢，仲要係嘢飲任裝到10點，係1250 yen，喺拿巴市中心嚟講咧，真係好平。呢間係間酒店嚟㗎，唔係連鎖定食屋。所以我覺得喺間酒店食1200幾yen一個，佢真係 properly 做嘅早餐咧，我覺得值。呢個環境又幽靜啦，然後係 design 好靚，真係又係嗰句酒店嚟㗎嘛，而且係星野集團嘅酒店喎，1250yen你唔覺得好平咩？好啦，又到咗我哋住完一晚嚟評價酒店嘅時間啦。早餐又食完，係時候講啦，究竟值唔值得住呢？好啦，調一調人先。首先呢，我哋再講一次，我哋 Oki Family， 我哋咧喺沖繩嘅恩納村有一間潛水鋪嘅，大家嚟浮潛啦，體驗潛水啦，持證潛水嗰陣記得揾我哋啊！如果唔係，邊有咁多開心片俾大家睇啊？好啦，個答案係呢度 Omo 5係非常之值得入嚟住嘅。首先咧，佢同一日嘅價錢比起同區嘅都係叫做好似 boutique hotel 嘅類別啦。佢嘅價錢係唔貴嘅，因為呢間酒店咧喺正那霸市嘅市區，所以咧你到達當日你就算唔租車，你直接搭的士嚟都可以。呢度行過去國際通咧，大概10分鐘嘅啫，係非常之近，而且隔離個 block 已經係有間71，所以咧係好方便嘅一個地點嚟㗎。咁大家睇到之前嗰啲 video 都見到啦，間房嘅設計係非常之舒服、靚、好 chic、好 boutique 嘅，所以係住喺間房裏邊係覺得好舒服嘅感覺。但係呢間酒店咧後面就係紅燈區嚟㗎啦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大家轉入去泊車嗰個位咧，你會見到有好多嗰啲鋪頭，只要唔好帶小朋友去後門出就得㗎啦。然後果然係星野集團啦，所有嘅員工都係非常之訓練得好好嘅，好有禮貌之餘啦，好知道自己做緊乜嘢，然後佢哋會總之係好清楚、好簡短咁樣介紹到你所需要嘅資料咯。所有員工都係 well trained 嘅酒店，所以咧大家嚟星野集團嘅，就算係呢啲平價啦嘅都可以好放心，因為星野集團咯。嗱，咁好啦，唔好嘅地方係乜嘢咧？當然都有嘅，因為佢喺那霸市中心，呢度側邊咧係好少停車場位㗎。我哋嚟 check in 嗰陣時，我哋用一架大車，上邊有個架，佢就唔俾我哋入去個機械式嘅停車場。咁我哋喺側邊兜咗好耐，先至揾到停車位。咁我哋夜晚就換我架車細啲入去啦，咁就入到個機械式停車場。但係呢一度咧有成16層樓高，每一層都有10幾個房。當你去到旺季，好多都係遊客嗰陣，可能真係會揸車。咁佢個機械式嘅停車場係有機會會爆㗎。咁側邊停車場位真係好少，呢一個係可能係一個 stressful 嘅點。所以咧住喺Omo 5咧，我哋建議其實唔好揸車嚟呢度住，可能真係搭 monorail 或者總之搭的士嚟就算啦。好多酒店咧會喺旁邊嗰啲coin parking 咧有啲叫做提攜停車場哦，佢哋嗰棟機械式嘅用完嘅話，你就去我哋即係相熟呢幾間咁樣啦。佢係冇呢個圖，佢側邊其實真係有好多 coin parking， 好多，但係基本上係會滿㗎佢哋，所以呢一個係有壓力嘅點。嗱，我哋咧就 book 咗最細嗰種房型，咁我諗住2個人住咁冇所謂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2個人拎一個大篋入去好啦，因為其實冇乜地方俾你擺篋嘅，佢好多位就整咗 sofa 咧，俾你喺嗰個窗邊嗰度休息啊，喺嗰度 hea 下咁啊。咁所以咧，地下得好細塊，俾你可能擺1個大篋真係。帶好多行李嘅朋友咧，你最好淨係帶1個大篋上嚟好啦。因為間房好細啦，咁所以佢個 design 咧係做到真係攝窿攝罅攝晒，但係始終真係位嘅問題，所以咧其實洗手盆嗰個部分咧係唔係好好用啊？
即係冇毛巾架㗎，你真係求其勾喺好似個裝飾嘅鐵架上面，咁你都唔知其實係咪應該勾嗰度。你沖涼前後嗰啲乾衫擺邊咧？咁我初初係擺喺佢一個專係擺濕毛巾嘅籃度啦。咁我沖完出嚟咧，咁我條毛巾抹完濕，咁擺邊咧？咁你手要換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好瀨氣啦，因為咧睡衣可能分上下，再底衫褲咁樣，成堆嘢你真係唔知擺邊。然之後你個洗濕褲可能濕，咁所以咧有少瀨氣位嘅。咁嗰度要大家諗下點樣用啊！但係房間咧細歸細，始終佢嘅設計好好咧，令你裏邊都係好有空間感啊！咁呢個係讚嘅。遊客最重要係咩啊 ？WiFi 好唔穩定，有時係我唔知係撈得慢定係 disconnect， 總之佢係 on and off on and off。你覺得嚇你有冇 internet 嗰隻咯？所以咧 WiFi 嗰度其實真係要進步下嘅。跟住咧瞓咗一晚啊嘛，我哋咁就知道床褥好唔好瞓啦。嗱，正常咧，我哋咧去到個境界，瞓咗10幾間酒店咧，床褥冇問題，我哋已經唔會去提㗎啦。即係 OK 好瞓，我哋唔會提，係唔好瞓先至會提。咁 sorry，呢個 OMO5 咧，我唔知佢可能都開咗幾年啦。佢個床褥咧，我哋係雙人床嚟嘅。兩邊人瞓嘅位咧係塌咗落去啲，咁去到差唔多天光嗰陣咧，我係發現轉一轉身條腰係釘子咁多痛㗎。床嗰度咧蝦人瞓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係我老，即係我嘅問題。OK，但係呢間酒店咧 overall 嚟講咧係做得非常之好，係滿意度會好高嘅一間酒店。佢 service 啊，嗰啲裝修啊，嗰啲裝修令到你覺得好 cosy 呢一樣嘢，令你覺得好舒服呢樣嘢，我覺得已經殺晒。仲要早餐係有誠意地做得好味，而且係好抵，1200幾，我覺得真係好抵。大家即管嚟住啦。嗱，而家星野集團咧，現狀2024年頭咧，總共有3間酒店喺沖繩本島嘅。呢個 OMO5 係一間啦，喺殘波嗰間係 Hoshino Resort， 即係靚嗰間度假酒店。跟住喺奈良門咧有一間叫做 Bed5， 我哋下次再住星野集團嘅另外嘅酒店俾大家睇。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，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